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個懷舊嘅產品。以前好多人都講啊，菲林芝麻卷啊嘛，叫做呢啲咧喺酒樓都好少賣嘅，都係街邊嗰啲小食嗰度嘅啫。咁點解你又會識整嘅咧？但係酒樓都冇嘅？因為我哋做夜更咧，咁啊就乜都要整下嘅，都即係所以嗰啲簡單產品都學下咯。咁啊嘅材料咧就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主要用馬蹄粉加啲粘米粉啊，其他澄麵都可以嘅，乜都唔使得㗎，淨係馬蹄粉得啦，同埋冰糖。芝麻咧就可以用芝麻粉，或者你而家咧芝麻粉咧就太麻煩啦，就可以響買現成嘅，或者有芝麻醬啊，或者咁我而家咧就買到啲叫做黑芝麻嘅產品都可以㗎啦。芝麻糊啊？芝麻糊都可以。咁最好就芝麻醬啦，芝麻醬不過都係幾難買嘅，咁啊總之係芝麻產品都得啦，自己翻嚟做都得嘅，就麻煩啲咯，要買啲黑芝麻翻嚟炒香。最難整嘅係邊一個過程啊？呢個拉腸粉一樣嘅啫，咁你屋企咧有冇腸粉機冇嘢咧，就用嚟蒸都得㗎，就用個盤嚟薄薄地咁灑上去蒸就得㗎啦，蒸後攤凍咗拎出嚟就捲埋就得㗎啦。咁材料咧就比例咧都係準備係1:2就得㗎啦。啲糖咧我就而家做少少示範咧，用2兩冰糖，呢個馬蹄粉係用2兩，半兩澄麵，半兩煎粉咯，嗰啲粉就好少少咯。芝麻咧就冇咩底嘅，就我而家用1包2兩都可以㗎啦。一般咧一兩粉咧都係1兩芝麻粉都可以㗎啦。咁你自己炒屋企炒咧就半兩都可以㗎啦。同埋芝麻咧本身食咧係有益㗎嘛，所以潤腸啊，或其他對身體好有益嘅，有頭髮咧有黑色嘅，同埋對個腸個胃嘅移動係好有益。2兩粉咧都用啱2兩冰糖就可以啦。多數都用冰糖，而家用粗砂糖都可以嘅。粗砂糖個糖度咧同冰糖咧差唔多接近，但係就唔好用幼砂啦，幼砂就冇咁甜嘅，甜度就冇咁好嘅。個味道都唔同㗎嘛？味道唔同㗎，因為冰糖咧係清好多㗎。而且冰糖仲有白冰糖同埋黃冰糖啊，咁啊順便講埋咧，黃冰糖咧就係未經過煉製嘅，即係第一數嘅冰糖。白冰糖咧就係經過煉製㗎啦，即係精煉過啦。冰糖其實係咩糖？冰糖都係蔗糖嚟㗎，咁就提煉之後再結晶嘅，白色嘅咧就即係過濾同埋漂白㗎咯。用滾水溶咗啲冰糖先，然後咁啊將個芝麻粉倒埋落去開埋，攪成糊狀就可以啦，就倒落去蒸餐嗰度蒸。你有腸粉機咧，就腸粉嗰度蒸嚟當腸粉咁拉就得㗎啦。馬蹄粉就比較難用嘅，就千祈唔好一下子倒晒啲水落去。咁啊先用少少水，將佢浸10分鐘到啦。咁將佢全部用晒啦，咁啊再開口咗之後咧，再加水落去，咁就控制唔會起粒啊。有啲人咧佢唔識嗰竅門咧就咁一倒水落開咧，就又要隔渣，又要用嗰樣，咁就好麻煩咯。我而家咧用水浸咗10分鐘咧，咁啊唔使隔渣噶啦，再加水落去咧，開你就已經全部用晒噶啦。用凍水定係用熱水？用凍水。即係整之前10分鐘之前要浸一浸。係啦，要浸嘅，而且水嘅分量咧要好少，千祈唔好咁多，一多水咧佢就起粒噶啦。緊水浸過嘅。咁佢自己溶咧，就慢慢佢自己溶解啦。睇到完全即係冇起粒噶啦，一攪兩攪咧，因為佢本身結啊嘛，嗰啲粉啊嘛，結咧就一攪嘅嘢攞粒即係全部用晒。芝麻粉咁倒埋落去得噶啦。因為我買嗰啲咧都係屬於健康產品，屬於呢個即係我喺超市有賣嘅嗰啲，乜都得噶。總之你有芝麻成分就得噶啦。好啦，而家要用糖水溶咗佢就得噶啦。而家就倒水落去，咁啊將啲糖溶咗，就撞落去得㗎啦。幾多水啊？水咧，你咁多粉咁多水就得㗎啦。即係你2兩冰糖定2兩水就得㗎啦。因為冰糖咧比較難溶啊，要煲耐少少。凍水開翻稀就得㗎啦。即係等於呢度等於拉腸粉一樣啫嘛。開到個漿咧同腸粉差唔多就得㗎啦。因為呢個產品咧佢本身唔係黑色啊，即係我而家都唔清楚嘅，可能拉到陣間蒸咗應該係變黑色唔出奇嘅。而家就唔知撈勻嘅啫。而家開稀咯。就呢個就水就冇嘅。呢個冇俾你㗎，總之睇個漿個稀結度嘅啫。即係其實都好稀啦。有好稀㗎，等於拉腸粉嘅漿一樣㗎。
你結又唔得㗎，咁差唔多㗎啦，一撞埋水落就啱啱好㗎啦。即係撞埋嗰個糖水。係啊，個糖水撞埋落去就得㗎啦。溶咗好多咯煲地溶咗之後咁啊，就唔好太熱，撞落去就稍微攤凍少少，因為一撞落去嘅埋變咗糊狀㗎嘛。即係冰糖你剁碎佢就容易溶啲。冰糖咧應該想你快溶嘅整碎嘅咯。你見到真係一碟過嘅啫。會同啲腸粉咁上下大。係啊，同腸粉咁上下啱㗎啦。你而家市面賣嗰啲都係同腸粉一樣嘅啫，一卷卷，但係佢都賣得幾貴下㗎，一盒即係2條嘅啫，一盒2條咁啊，都賣10幾蚊㗎啦，12、13蚊一盒㗎啦。藉住呢個懷舊就價錢就好貴啦。係啊，即係同2條腸粉，即係2條腸粉啫嘛個份量啫嘛。但係佢事實嘅材料咧係比較麻煩難整好多嘅。因為少人整咗。因為佢用嘅芝麻都唔平㗎，而家芝麻粉都幾貴下㗎。溶咗呢個糖就要等翻凍少少先。稍微攤凍少少咯，因為你太熱咧撞落去就驚佢埋，因為硬得滯啊嘛，撞熟咗啊嘛。嗱，而家撞好就係咁啊撞嗰個糊狀就可以拉得㗎啦。咁倒落去撐啦，拉蒸3分鐘咧就可以出嚟捲㗎啦。都覺得係喺屋企自己做腸粉咧係好麻煩啊！就出咗咁嘅機，買咗部翻嚟咁啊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啊睇下嗰部機咧，其實就係一個盒嚟嘅啫嘛，裝啲水落去一個櫃桶嚟，嗰個盒咁啊擺落去啫嘛，唔使用條腸粉布啊，即係因為廣州式㗎啦，廣州式就咁樣個櫃桶嘅，就用個刮嚟刮出嚟嘅咯。本港嗰啲就用條布嚟拉㗎嘛。用個蒸餐嘛，咁呢個就麻煩啲屋企又好，我做唔到啊嘛。呢啲個腸粉餐咧，我哋可以拉菲林卷、菲林桶咧都可以噶啦。咁呢個你可以較大火啲滾起就得噶啦。大概咧又唔好太薄，唔好太厚身啦。咁啊〜咁上下嘅得㗎啦。使乜落油㗎？原先我已經落少少油嗰度，就厚甩啲咯。基本上第2次就唔使落㗎啦。你而家蒸就第1次、第2次就唔使㗎啦。咁話呢蒸啱好蒸2盤，嗱呢個份量蒸兩份就啱好㗎啦。好啦，都啱好啦。咁大概3分鐘到啦，睇就得㗎啦。而家夠蒸咗3分鐘啦，咁可以拉出嚟。少少巢皮嘅。唔緊要，或者捲埋佢少少。頭先你炒，而家開始黑身咗都。好。陣間呢個攤凍咗就捲得㗎啦。要攤凍佢㗎？係啊，要攤凍捲㗎，如果唔係捲唔到㗎。而家趁呢個機會咧，我就再蒸埋呢份啦，因為有2個。即係要掃少少油。你想少少油嗰度，驚佢黐或者好捲啲，就咁食生就得㗎啦。因為佢呢個係新啊嘛，用開就唔使啦。而家蒸埋第2份啦，第2份唔使就咁倒埋落去得㗎。噴堆平得㗎，有少少窿都唔緊要嘅。唔怕㗎，捲埋就唔覺㗎啦。3分鐘啦。呢個又夠鐘啦好啦，呢個搞掂啦。哇！呢個蒸完之後歪曬㗎。捲埋就唔覺㗎啦。呢個凍咗可以捲得㗎啦。咁就夠1條啦，都唔使捲晒全部。唔使捲晒條條太粗啦。應該都唔使凍，應該成日捲得。
大概得㗎啦。用白剪開佢就食得㗎啦。用鉸剪剪，啊，用鉸剪咯。好似剪腸粉咁樣。係。中間有個窿㗎。捲實啲，中間就冇個窿係咪？係，即係捲得唔實咪有個窿。應該而家啲人唔知咩叫菲林㗎啦。都知都係啊，都係同菲林咁筒咁大咯，長少少咯，呢隻係短少少咯。菲林筒就咁大。以前影相係用菲林㗎。而家俾手機影啊，將啲菲林淘汰咗啦。因為我啲產品咧係唔夠黑色，所以咧黃色少少都唔緊要咯。淨係用芝麻粉咧同埋芝麻醬咧就好黑㗎。舊式酒樓會唔會有菲林咧？舊式嘅有啲都而家有啲有嘅。